但係俾佢搶，你仲有幾多分鐘咧？仲有10分鐘。10分鐘唔夠噶啦。睇睇後邊。Good ball。哎呀！我波輪。可惜個龍門隻腳。你點啊？喂？咩啊？你換去？唔使啦。如果唔需要嘅話，唔使喐啦。呢個係咯。喂？反正我都拍片嘅話，我都 OK。唔好喐啦，唔好喐啦，唔好喐。如果好地地嘅話，唔好喐啦。我建議，即係除非真係好需要喎，係啦。係啊，又俾人咬住2-1，如果唔係。係啊，如果你2-0、3-0，我就話OK 咁樣，係啦，唔好啦，唔使啦，係咯，都知自己遲咗就唔緊要呢個。即係你話如果半場我嚟得切嘅，咁就可以諗啱樣，算咧。而家係2-1，我一嚟到即刻有2球。係啊，大腳係1人1球，超旺場啲。靚，哎呀，溫落去攞，攞埋先啦，喂！攞係啦，呢下開咗啦。開場，哎呦！波台仔，好嘢菜。靚。hold 住，慢慢依時都得啊，唔使下下衝啊嘛。喂！係啊，波下快啊！出去玩下，波哥。唔使。大明嚟咧？我唔鬧。唔使。好波啊，龍！咪同你講啊呢句啊！咁啊定啦。喂，控翻晒個節奏啊！慢啲，我波 run 啊，我波喂！出聲啊！去咗14日，真係我禮拜5晚即刻飛埋收工。咁佢全部係外快嚟㗎，真係好重多咩食？Easy！阿姨唔緊要。係啦。有冇？啊！係拖延戰術嚟㗎嘛呢個。OK。我翻嚟啦，個波。你明明知喺架車度啊！你嗰度有幾多分鐘？我諗5分鐘內。點解咁嘅？應該冇。冇，應該冇。記住，佢哋揾人俾啊！係啊！可能係可以做嘅大選擇。收翻嚟啊！
我都係，個個都係啦。其實點解10點？差唔多㗎啦，差唔多㗎啦。我都唔喺屋企咯，或者係咯。攞車最後就係啦。我覺得頭先我嗰個表敵戰術幾有用。邊個啊？話拖慢啲啊，唔使下快啊，跟住真係大家埋晒。分落去。快啲喂！喂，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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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啊！哎呀！ easy。車咯，要贏嘅，我一樣啦。現身啊！靚嘅。對面。靚靚，哎呀！我巴撚13嗰度所以全年需要干，輸我1-0，但係佢9咁啊！我出嚟！我就係見到咦，大家講下我講嘢啦。我掉落架。波車。天點呀？我講咗啦。你哋 cap 嗰個咯。邊個啊？邊個 cap 最貴？我幫佢睇，睇佢唔使咁易出嘅得嘅。差唔多㗎啦，我幫。Oh yeah！慢慢都得。靚波，搞掂。咁立體得唔得啊？今日係咯，3個。有得追啦，應該你哋應該陣間有得追啦，應該睇下影成點有得追啦，應該有得追。係仲要你嚟咗入咗4球波啊！開大喎，你今日嚟。一嚟就開大，黐線！係第一球冇咯，第一球邊度？第一球我行入嚟嗰陣時啱啱入波，我冇得。第一球阿 Ronald 後腳表俾啊。啊。係啊。OK。我啱啱喺呢個天橋行緊過嚟嗰陣時應該。係啊。或者同 Ronald 都過有一球。係
係啊，可能頭我哋山頭，睇下頭山頭仲要入頭啊！8點係嘅，係啊，9點可能到時隻波，即係8點幾。哎呀，好。大家好平，大家 OK 喎。好波！好波嚟！